今日帶大家睇下喺日本用 Airbnb 用嚟租香港嘅房1晚，呢度係500蚊，究竟係租到乜嘢嘅房？首先呢度有一個客廳，帶大家睇下我嘅住宿係乜嘢感覺，跟住再入去就係一個房間，呢度有張可以做嘢嘅書台，跟住就係一張床。我哋再睇清楚個客廳，客廳就係咁嘅感覺，係一個客飯廳，有梳化。呢度有電視，雖然我唔睇電視。跟住呢度入去就係廚房，一個小廚房，可以喺呢度煮下餸，整下咖啡，仲有雪櫃，有個焗爐。出邊嘅景觀就係咁樣，對面就係高聳嘅大廈。我呢一層喺6樓，但係仲有樓梯可以行上去，係幾高嘅一座樓宇。呢度就係廁所，跟住呢度就係沖涼房。會唔會有熱水呢？覺得係咁樣。喺上面見到有啲生鏽。我間房就係咁嘅感覺。我呢間房喺 Airbnb 嗰度預約，一日係10,500yen，即係500零蚊港紙。如果喺香港想揾到1萬yen以下嘅住宿係非常困難，喺酒店住要成2-3萬yen超過。地方當然好重要，如果喺市中心越近的話就會越貴，不愧為全世界最貴租嘅香港啊！而家我要出去揾飯食啊！我間屋出邊就係咁嘅感覺。呢度冇電梯嘅，出邊係樓梯，樓梯就係咁嘅感覺。出邊有好多雜物擺喺度，再落去就係5樓。呢度擺放咗好多行李，相信攞啲行李爬到5樓都好辛苦。呢個就係真實嘅香港嘅家。啲電線突晒出嚟。入到間房裏面，同出邊係完全唔同嘅印象。香港嘅建築物裏邊同出邊完全唔同。呢度擺咗啲物品，呢個係咪佛教呢？真係好有興趣想知道。擺咗2個蘋果。跟住中間係插香，仲有2杯酒。呢個就係建築物嘅出邊。今日我一個朋友介紹我食一個清湯冷麵。對面嗰座樓真係好高，我住喺5樓，比較真係好矮。呢度好多鋪頭排列住，呢間鋪頭好多人排隊喎。我準備去坐地鐵。哇！呢個滷水鴨，我真係好肚餓。呢啲就係香港有名嘅滷水鴨，成隻嘅雞喺日本好少見，有內臟，仲有滷水豬肉。跟住博主就由西營盤站坐地鐵去到天后站落車。香港係用緊竹棚，真係唔可以相信。日本人係好少見到。就喺呢度啦，哇！都聞到好香嘅香味。呢度真係好香喎。應該就係呢間啦。哇！咁多人排隊嘅，原來呢度啊，就係呢度啦。係朋友介紹嘅，就係呢度啦。我好唔中意排隊嘅，不過一心一意嚟到冇辦法啦，咁就等下啦。我哋睇下鋪頭，全部都係要搭台。喺一張圓台裏面，好多人圍住，但係我排隊只係用咗10分鐘到15分鐘，亦都唔係話等咗好耐。
睇下啲調味料，有辣椒油、豉油同埋紅醋，睇嚟個個都係用呢啲調味料。呢個紅色係乜嘢醬呢？呢個日本人好似好少接觸到紅切醋。呢碗就係今次要食嘅麵啦，係85蚊港紙。啲筷子都好鬼大對，究竟啲味道係點樣呢？好似日本嘅中華麵、日本嘅拉麵。呢度有啲牛腩，有啲葱，牛腩黐住啲脂肪。睇落好似好好食喎。首先試下佢啲湯先。哇！有啲好香嘅麻醬味，真係好食喎。睇落好多油嘅脂肪，但係芝麻嘅風味同埋啲湯非常之海鮮。啲麵好似黐埋一嚿，唔可以食到啜啜聲，唔可以食到啜啜聲。呢碗麵真係非常之好食。食咗啲麵之後，芝麻個味擴散出嚟，啲麵黐埋一嚿。如果唔逐少攞，就會攞唔到啲麵。唔可以啜住咁樣食，啲麵要咬住咁樣食。個個都係咁樣咬住咁樣食。有啲困難。跟住試下佢啲牛腩。皆さん見えますか？これがわらでございます。いただきます。柔らか、めちゃくちゃうまいよ。呢碗嘢真係非常之好食。啲牛腩非常好食。而家食下試下帶脂肪嘅部位。呢碗嘢真係好食喎！叫嗰碟雞翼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咬咗一啖。呢碟雞翼係60蚊，出面包嗰啲衣，裡面啲肉係好多汁。如果各位嚟咗呢度，一定要試下。真係好食喎！呢度好似攞咗好多米芝蓮獎喎。食完啦，真係好好食。隔離有間甜品鋪，我都食唔落啦。覺得雞翼同牛腩好油膩，但係幾好食喎。